大家好，就有朋友問一堆咧，聽落去好似好火星文嘅嘢啦嚇，WETH STETH BETH 呢個我都未聽過其實，我再加埋啦，即係 RETH 呢啲咁樣，咁就呢啲係有兩堆嘢嚟嘅，其實就係、我今次又先講下 WAF-ETH 啦，WETH。不過首先講之前啦，就希望大家啦 like、comment、share 啦，你嘅少少嘅舉手之勞啦，就可以幫我打爆 YouTube 嗰個algorithm 嘅。WAF-ETH 咧就咁聽咧，一個對 blockchain 啱啱開始了解嘅人咧，就會覺得係好怪嘅一件事。點解又會有 ETH？點解會有個 WAF-ETH？然後又同佢個幣價差唔多嘅，咁點解我哋唔直接買 ETH 咁樣？首先我要睇翻個歷史嘅，就係本來Ethereum 啦喺上面運作咧，你要寫啲嘢喺上面 run 啲 smart contract 記錄啲嘢咁樣咧，你就要用 gas 嘛，就要俾啲汽油費啦。ETH 呢隻幣嘅 purpose 咧，就係用嚟去作為呢個 Ethereum 上面嘅俾 gas fee 嘅，呢個係一開始誕生嗰時就係咁啦嘛。咁之後咯，咁開始啲人又諗啲嘢做啦喺上面，咁有樣嘢叫 ERC20 啦。咁呢樣嘢係我冇記錯，應該就係2015左右開始有嘅。你就當佢係一個standard 呢個標準，一個喺 Ethereum 上面發幣嘅標準，就發一種叫 ERC20 嘅 token。其實就係因為呢個 ERC20 咧，就產生咗2017年嗰個咁樣嘅ICO 嘅風潮啦。好簡單嘅，嗰時上面就算我都識做噶，即係你唔識 programming 嗰啲都識噶啦。你只要係有 Ethereum 俾 gas fee 就得噶啦。就喺上面撳嗰個掣咧，你就可以發我可以就咁發隻Terence Coin 咁樣噶啦，現 ERC20。咁所以其實 ERC20咧就係一個 standard，去到今日咧就好多幣咧Ethereum 上面嘅呢啲 token 咧都係用 ERC20呢個 format 嘅，即係 USDT USDC 呢啲都係啦。咁好諷刺啦，咁因為有呢隻咁嘅 ERC20 一隻佢係一個標準啊嘛，所以令到咧一啲smart contract 或者其他啲 program 咧可以簡單啲寫一啲嘢咧就可以應用喺唔同嘅 ERC20 度。咁做好多嗰啲可能 landing trading NFT 咁樣當然啦 NFT 就本身係第二個制式啦ERC 721咁樣但係例如話你見咧 OpenSea 上面咧 Bit NFT 咧你就要用 WETH 嘅，即係 WAF-ETH 嘅，而唔可以用 ETH 嘅。我冇記錯就係唔得啦嚇，而家有冇變我唔知啦。寫呢啲 program 咧就要用到一啲自動化嘅做法即係例如話你 bid 咗個 NFT，咁一 hit 中嘅話，你就做嘅咯喎，佢就自動係扣咗你嗰嚿錢，然後 send 個 NFT 俾你嘅咯喎。呢個全程咧就冇再手動嘅啦，唔需要再人手再睇confirm 你咪即係 bid 咗先啊嘛，唔需要噶嘛。呢個就係 decentralized 嘅精義啊嘛，就係點解要將呢啲去中心化，就係做到喂，一旦你除非你 cancel 咗之前，如果唔係話你晾咗呢個 order 喺度咧，咁就自動會執行噶啦。一 hit 中嘅話，咁我哋寫呢啲咁樣嘅用啲 smart contract 寫呢啲 program 咧，係要用喺 ERC20先得嘅。諷刺嘅嘢就係咧 ETH 自己就唔係 ERC20 係啦，因為 ETH 本來係 Ethereum 上面俾 gas 用噶嘛。係先有 ETH，再後面再 develop ERC20 或者其他嘅 standard。結果係咧，我哋要做翻一個符合 ERC20 制式嘅 ETH，呢個就係 WAF-ETH。咁點解 WRAPPED 即係包住佢變咗個樣，但係其實一旦打開翻去咧，入邊都係 ETH 嚟嘅。你咪想象下佢哋係 smart contract 啦，就係我要mint 一粒。WAF-ETH 咧，咁我未通過佢哋寫嘅 smart contract。WAF-ETH 係邊個 develop 嘅咧？話時話係我估都係本身啲 Ethereum OG 啦。呢個我真係考起我，我諗下其實我唔知 WAF-ETH 係邊個 develop 嘅喎。咁anyway 啦，佢哋都係寫 smart contract 啦，就 lock 住咗
一粒 ETH 啦，你通過將 smart contract 俾佢 lock 住咗，佢就俾翻一個 ERC20 制式嘅 WAF ETH 俾你，你就可以攞住呢個 WAF ETH 咧去做頭先啲嘢，例如話你去 OpenSea 嗰度去 bid 咗個 NFT 咁樣。我冇記錯，好似 MakerDAO 啊嗰啲都係要用WAF ETH 㗎，所以就到時我哋真係想要好似去翻當鋪啦，贖翻隻撈咁樣啦，即係我哋想攞個 WAF ETH 咧贖翻粒 ETH 咧，就通過張 smart contract 嚟做翻咯，即係有翻啲俾翻個 WAF ETH 俾佢，佢就會 unlock 翻 release 翻嗰粒 ETH 俾你咯。所以點解會咁奇怪？又會有 ETH，又會有 WAF ETH。咁呢個 WAF 呢個 concept 咧，其實就都好重要，嚟緊只會越嚟越重要嘅，因為好多時 DeFi 然後之後你啲cross change 啲 bridge 之間嘅交易咧，佢都用 WAF 咗嘅 token 嚟到進行嘅。例如話，可能比較熟係 Osmosis 啦個假設，喺上面你會見到 USDC 啊嘛，但係其實嗰個 USDC.AXL 其實係 Axelar 呢個 bridge 呢個 project 嘅版本嘅 USDC。咁其實佢亦都係一種 WAP 嗰個狀態，就係存在咗喺 Osmosis 上面嘅版本嘅 USDC in ERC20。點解要講到咁咬文嚼字咧？因為個問題咧 ，USDC 啦舉例，佢又唔係淨係得 ERC20 喎，所以產生嗰件事係喺 Ethereum 上面有 ERC20 版本嘅 USDC。喺 Solana 上面有個即係 SPL 版本嘅 USDC 啦，而家喺Cosmos 嘅世界咧，又會有嗰個Noble 嘅版本嘅 USDC。我講 Noble 呢個 case 咧就會更加容易明白啦。即係諗下Circle 呢個發行機構喺 Noble 上面發行咗佢嘅 native， 佢真係原生嘅，即係 Circle 認頭嘅 USDC 喎。嗱，呢個一種 USDC Noble 版本就 based on Cosmos SDK build 嘅 train 嚟嘅。然後同時間咧，你 Osmosis 上面 trade 緊嗰啲咧就係 Axelar 版本嘅 USDC。係咩意思啊？但係佢又唔係頭先 Circle 發行嗰啲喎，佢係 wrap 咗嘅 ERC20 嘅 USDC。所以其實淨喺 Cosmos 世界上面咧，你又會見到又有呢個 Axelar 版本 wrap 咗嘅 USDC。unwrap 佢之後咧，其實咧就係 ERC20 嘅 USDC。同時間我哋有一個 native to Cosmos 生態嘅 USDC。希望我講得明俾大家聽啦。再唔明咧就再聽多次，係啦，或者我之後會再寫文解釋。嗱，頭先亦都講過啦 ，Solana 會有佢嘅 native 嘅 USDC， 各種嘅Layer 2都有佢嘅 USDC 噶啦，我相信。Near、Avalanche 全部都會有自己嘅 USDC 嘅。咁呢啲咁樣嘅喺唔同嘅 chain 上面嘅 native USDC， 佢又可以 wrap 做喺另外一啲 chain 上面嘅 USDC， 即係再大鑊啲咁樣想像下，喺 Solana 上面可以有 Avalanche 版本嘅 USDC， 但係 wrap 咗in Solana 嘅 format。係啦，咁咧，所以再癲啲咧，你可以再諗咧，會變成 wrap 咗嘅 USDC 可以再 wrap 多一次，變成 wrap USDC， 即係呢個我自己嘅講法咧，係得技術上係得咯，係啦，但係有冇人咁樣做我唔知啦，即係可以不妨去睇下啲咩 Curve 嗰啲咁樣嘅 stable coin 嗰啲 trading 嘅平台，睇下有冇呢啲咁樣，可能發現到都好奇怪嘅 wrap 咗個 form 嘅 stable coin 或者 ETH 都唔定嘅。所以就係的確係一開始初步未接觸咧，就會好難理解嘅，所以就慢慢嚟。我係都用咗好多時間去研究嘅，到而家我都唔敢講我完全明晒。所以理解呢啲嘢自己個知識掌握咗之後咧，你就會更加容易 spot 到一啲古怪嘢嘅有陣時。咁呢個就可以日後再慢慢分享啦。